好彩抽中完之後咧，佢好似又送多唔知3000石定點樣，咁咧就可以再抽多1、2下，係啦，諗住可能抽多10次，或者抽多20抽咁啊，睇下有冇機會拎埋隻白色。咁啊，而家11000抽咗2下都仲有幾千，剩到啲，未死得晒。好，咁啊試下抽唔得喎，抽一下就已經破千㗎咯，係嘛？抽一下300轉都唔係，都可以嘅。不過算啦，直接抽算啦，唔好煩。直接我抽到隻白色渣古我就唔抽噶啦。好嘢，都係一貫以往風格，乜都冇，好嘢。好，哇，賺咗！黐線，真係黐線！之前咁難抽，而家畀多一隻你，想點咧？真係搞笑，真係讀心術嘅喎。當你好想抽呢隻嘢嘅時候咧，咁咧佢知佢想抽，咁啊幾難都唔俾你抽到啊！跟住之後咧，當你想抽白色渣古嘅時候咧，啊佢係俾你嘅，真係讀心術嘅，好嘢好嘢好嘢，咁都得，有料有料，屌咪搞到我，唉，仲要第一下即刻抽中白渣古，你睇下，佢又係就係唔俾隻白渣古你，唉，見佢咁好人，抽到下啦。白渣古最後啊，真係最後10抽唔抽啦。白渣古，我要白色渣古。啊！嗱 SSR 肯定 SSR， 白色渣古好冇？畀我想要嘅嘢我好冇？畀我想要嘅嘢我好冇？吓？唔係啊嘛，重複咗咁都，真係冇啊！喂，係咪真係冇啊？有啊，重複晒，喂，唉，重複晒，唉，咁真係冇啦。喂，點樣掠過啊？唉，真係死都唔畀你。不過都算好，真係黐線。